哋而家再次收睇啊！咁然後 Winnie Motion Base 今日你需要同大家嚟到專登可能嘅實裏邊。今日嚟到捐漏洞咧，就教大家點樣咧喺呢一個嘅頭巾面罩嗰度啊，除咗你副眼鏡啦，同埋你頂帽啊，咁樣係一個非常之簡單咁。首先你咧就要係買到一格嘅郵輪啦。係好簡單，你有錢就得噶啦。咁然之後喺你想戴住面罩嘅呢一個裝束上面咧，就揀呢一個嘅頭巾面罩啦。咁例如我喺呢一個嘅裝束上面咧，就揀咗呢一個嘅面罩係一定嘅頭巾面罩，咁話明係喺呢個頭巾面罩除帽同除眼咁，梗係要揀頭巾面罩噶啦。咁然之後咧就一定啦，要喺你一個嘅郵輪嗰度啦，就揀呢個按摩池服裝咧做呢一個嘅泳衣啦。咁一定要着泳裝。咁大家咧就可以見到咧，喺我哋行咗入去呢個按摩池之後咧，我哋咧係會轉咗做泳裝啦。咁因為係你搞做泳裝係咪先？咁但係咧我哋亦都係仍然會戴住呢副眼鏡嘅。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只需要去到我哋選單啦，就揀任何一個任務啦。咁我哋咧就揀咗 Death Metal， 因為咧呢個嘅任務咧就有一個服裝店咧就好近我哋一個 spawn 出嚟嘅地方。咁你揀咗咧就會彈上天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去到之後咧就直接入過去任務咁就得噶啦，非常之簡單，直接開呢個任務咧咁就 OK 嘅。咁你然之後咧就可以即刻開咗呢個任務啊！我哋係唔需要做完呢個任務嘅，咁我哋只需要入到去啦，我哋 spawn 到去呢個世界裏邊咁就得噶啦。咁大家你見到我哋 spawn 入嚟之後咧，咁我哋一擰轉個面咧，我哋就只係會戴住呢個面罩啦，就唔會有任何嘅眼鏡啦同埋帽啦去出嚟嘅，係一個非常之簡單嘅一樣。大家可以見到係得翻我哋呢一個嘅面罩嘅啫，非常之簡單。咁我哋基本上呢個 glitch 咧就差唔多完成噶啦。咁我哋呢個時候咧就要走過去我哋嘅呢一個嘅服裝店。咁我哋喺呢一個嘅喺呢個情況咧，我哋就走過去買彈藥嘅地方啊。咁因為買槍嘅地方咧，我哋都可以儲存我哋服裝。咁我哋咧基本上而家 save 咗呢個服裝之後咧，我哋呢一個嘅漏洞就基本上完成咗噶啦。咁當然啦，如果大家咧係想喺呢一個嘅面罩上面戴呢個帽啊，咁我哋咧就可以利用我哋呢個電單車方法，非常之古舊嘅一個方法。咁可以咧撳下我哋畫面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呢一個嘅之前有教過嘅一個教學啦。咁樣咧就可以知道究竟點樣可以喺呢一個嘅位置上面咧戴上呢個帽啦。咁我哋喺上一段片亦都教過啊，我哋有另一個方法。咁嗰個方法咧係唔適用於呢一個嘅一個面罩。咁希望大家要記住啊，如果唔係啊，真係到冇咗唔好賴我啊。咁今日然後 Winnie Motion Base 給你孫子峰啊。如果大家中意呢段片咧，就希望大家可以訂閱下訂下我哋咁樣啊。再唔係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影片描述部分撳下我哋 Twitch Alert 嘅連結啦，就捐一個幾毫俾我哋啊。咁我哋咧就喺下一段片咧就會咧將你哋留俾我哋信息咧就講出嚟啊，就話俾廣大嘅觀眾聽噶啦。咁希望大家會中意啊。咁我哋同時咧，亦都可以加入我哋第7風暴嘅幫會。咁我哋亦都係保持住開放嘅呢個幫會，因為任何人都入得嘅。咁咧當然啦我哋亦都係希望可以做到有唔同嘅一啲嘅幫會活動。咁希望有興趣人士都可以咧去揾下我啊，去一齊去幫下手組織下呢啲活動嘅。咁仍然好 Winnie Motion Base 嚟宣傳。如果大家中意片咧，就可以 like 下。我哋下次再見啊！